咦？你喺度做咩？咩事啊？冇啊。等你啊！我喺度等我，去邊啊？陰啦！哦，好。唔好以為我食緊煙啊好健康，我食緊手指餅啫。到未啊？我哋係嘛？等一陣啊！其實冇辦法嘅。俾定佢。咁唔得㗎。係啦，哦。你好上鏡㗎？點解？呢個 Charles 啊。呢個呢係我嘅早餐，而家係4:31。咁啊，其實今朝已經做咗嘢㗎啦，但係而家先有時間食嘢，所以你唔好阻住我啦。